以前賣樓咧，同你講，喂，而家賣邊度？而家唔係啦，而家開發商賣樓夠晒抌本啦，先動你做一個3進式歸家庭院出嚟先。哇！呢啲咁嘅庭院風格，中唔中意咧？泳池都幫你做好埋啊！嗱，而家啲新規住宅咧，真係好火。嗱，庭院都咁靚啦，啲屋又點會差？OK， 咁我哋而家就上到嚟啦。今日呢套房151平方對標4代住宅，所以咧專梯專戶係佢嘅標誌。電梯出到嚟咧，嗱呢個空間咧大概都有6、7個方嘅，可以擺部單車啦，放啲鞋啦，係完全冇問題。而家咧跟住我鏡頭就俾你睇一睇。咁啊呢個戶型咧151平方係一個標準嘅大橫廳，你可以睇到咧從呢埲牆到前面呢個投影位置呢個開間嚇，足足有成9米咁闊。咁有啲朋友好好奇，點解會做到咁闊咧？原因係咩咧？因為其實佢呢度咧係有間房嚟嘅。不過佢做樣板嘅時候咧，就將呢間房剝咗。當然啦，如果唔剝嘅情況下，就呢個位置開始到前面呢度都有6米幾，我覺得開間係完全夠啦。好啦，行翻過嚟喺呢邊咧就係你屋企嘅餐廳啦。咁呢個餐廳嘅位置咧，其實開間嚟講嚇進深唔係好深，但係擺張5個人左右嘅小台，我覺得係冇問題。一家人食飯係完全夠噶啦。從餐廳過翻嚟呢度有間房，呢間房咧就比較深啲，因為主陽台係朝南，所以呢間房就係朝北，就係望翻小區園林嘅。咁後邊咧都係另外一個小區啦，所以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安靜嘅。我覺得作為長輩房可能會比較合適啦。好啦，從呢間房行翻出嚟，喺呢邊就你屋企嘅廚房，成個廚房嘅空間咧，我覺得係完全足夠噶啦，因為佢係介裝修交付嘅。你而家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交付嘅標準，3件套齊全嘅。望出嚟咧都係望翻我哋啱啱嗰間房嘅位置啦，望後邊嘅小區。仲有一點，呢個戶型比4代住宅做得好嘅就係呢個位置，佢係帶一個生活陽台嘅。我哋可以喺度擺部洗衣機啦，可以喺度晾晒衣物啦，雜物可以擺喺度。所以係充分利用咗成間屋嘅空間。OK， 我哋再行翻出嚟。行翻出嚟之後咧，我哋先嚟睇下呢邊有間房嘅，喺我哋入門口嘅呢個位置呢邊係有間房，佢係一個套間房嚟嘅。空間嚟講咧唔好大，整體大概係10零個方，南向望小區園林景觀，視野嚟講咧係唔錯嘅。好，最後咧我哋過嚟睇睇呢間屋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露台啦。點解呢個戶型可以對標4代住宅咧？最核心嘅原因就係在於呢個露台。呢個露台咧實打實同大家講即係我展開雙臂我而家打開呢邊都仲有咁長嘅空間，成個露台嘅面積咧大概去到25平方。咁呢個露台咧可以用嚟做咩？我建議咧其實係封咗窗可能會更加好用啲成個面積例如個客廳整體嚟講就比較大啦。而且南向咧望出嚟咧，啱啱好而家賣緊呢一棟嘅位置咧係成個小區入邊應該係位置最好嘅。望住呢個泳池景，前方咧只要稍微樓層高啲，就唔會俾佢哋自己嘅一啲小嘅疊墅遮擋啦。所以望出去嘅視野咧係非常開闊。呢個咧係呢個項目呢個單位最大嘅一個亮點。OK， 我哋而家行翻入嚟。啱啱我哋已經睇完2間房啦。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呢邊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呢啲全部交付標準。呢度仲有間細房添嘅。最後嚟睇下你間主臥。主臥咧佢同而家好多嘅4代住宅係類似嘅，佢係雙面採光。呢邊係南面啦，咁呢邊就東面啦。當然因為會有2戶所以係對應嘅。呢邊就係佢主臥嘅衛生間，空間亦都 OK 嘅。如果你唔中意淋浴，可以完全擺個嗰個浴缸都冇問題。好啦，呢套中山大平層改善，要求要有配套完善嘅，同埋環境唔錯嘅，我覺得今日呢套房你應該中意。